一講到尖沙咀北京道1號啊，你哋就會諗起，呢度啲餐廳啊，都係食景，價錢都唔平㗎喎。咦，咁你哋就估錯啦。喺北京道1號啊，有間新開嘅酒家，佢哋推出咗多達15款嘅優惠點心俾食客，價錢啊超平㗎，都係7蚊、8蚊同埋9蚊咋。乳鴿啊，仲有買1送1添。仲有個咁靚嘅景睇啊！當日我哋3個人嚟飲茶，侍應好好啊，安排咗張近窗口嘅6人圓台俾我哋啊。依樹呢都係手機點餐，而用餐嘅時間呢為90分鐘。好，首先講下茶。依樹呢有10款茶俾食客選擇嘅喎，而每位嘅茶錢呢就17蚊。而每一台隔離呢都會有個爐，俾食客煲熱啲滾水，方便沖茶。最後呢，侍應就俾咗2個茶包俾我哋，就分別呢，我哋叫咗呢個陳皮、普洱同埋人參烏龍，咁呢就自己嚟啦。咁啊，個茶面都好靚啊！至於當日呢，酒家所提供嘅優惠點心呢，一共有15款可以揀。不過如果呢15款唔啱食嘅話，依樹呢仲有啲正價點心提供俾食客嘅，例如小點啊，依樹星期1至5嚟食啊，就收28蚊；而如果6日及公眾假期嚟食呢，就貴啲啦，就收30蚊啦。而所有嘅點心每日嘅供應時間呢，為早上10點至到下午4點啊。哇！呢個要食咗先啊，仲熱嘅啊！哇，好靚佢嘅裝置，有個鮑魚，有個竹籤黐住啊，都好大件啊個鮑魚。個鮑魚都真係手掌咁大啊，唔細。好，燒賣咧就傳統嘅燒賣，係啦，唔係我哋平時嗰啲咁啊，擺埋呢個角度。咁咧都有冬菇啦、綠叉。係啦，有個大蝦啦，有少少豬肉啦，咁而家試下。點啊？好唔好味啊？哇，好彈牙喎！個香個冬菇好香咯。鹹唔鹹得滯啊？唔鹹，我個人覺得啱啱好。鮑魚點啊？會唔會彈牙定係比較韌啲？可能嗰啲牙，所以我覺得我咬到嘅。你咬到，我老公可能咬唔到。香嘅呢個糯米雞係啦，裏邊咧。咦？呢個係咩嚟嘅咧？有嚿咩嚟？冬菇係啦，冬菇，仲有冬菇喎，主要就有蛋黃啦，鹹蛋黃啦，係啦，肉就真係冇乜啦。咁但係對於我嚟講，我就麻麻地中意食肉嘅都可以嘅。黑松露野菌包，嗱個樣咧都好柔軟啊，即係好似個拳頭啊，大個嘅，係啦，但係好軟腍腍。睇一睇質感，我就咁夾咧，我都 feel 到好柔軟，我中意嘅。好啦，黑松露野菌，哇足料喎呢個啲菇菌，大家 feel 唔 feel 到都好柔軟。雖然我哋擺咗一陣時間，菇咧就一般啦，係啊呢邊多啲，呢邊少啲。咁
味，好香喎。好香味，好香嘅黑松露味。甜唔甜啊？一般唔係好甜嘅。唔算甜，味道濃郁嘅，中意食咧酸味咧就啱晒，一半嘅。好啦，我試下。呢個咩嚟㗎？蘋果奶黃包嚟㗎。我好中意佢有啲蜜，幾大個咧？就細啲細啲嘅細啲。OK。中間呢個咧係咩？朱古力。唔知啦，軟綿綿嘅有彈力嘅，但唔知咩嚟啊！我哋都係唔食㗎呢個。好，咁啊，開嚟睇下。不過咧都擺咗一陣啦，所以咧已經凍晒啦，冷氣實在太凍啦。哦，都唔錯啦。係啊，又試下個味先，我冇香奶黃味嘅。嗱，今次咧趁熱啦，同埋咩咧？煙煙韌韌，裏邊除咗個蝦之外咧，仲有啲脆肉瓜切粒粒，有一隻大嘅蝦，係啦，跟住咧就一半，即係大概我諗一粒半啦，一粒半嘅蝦，好，食嚟試下啦，好唔好味？原來我哋嗰啲好煙韌啊！好煙嘅，唔錯。個蝦都好爽啊！個蝦你食一啖個蝦夠爽。好有 feel 味喎！我有個呢個係百香果汁。佢提倡大家6分鐘要享用啊！係嚟，哇，仲熱嘅，有嗎？好食，熱辣辣，熱辣辣啦，油唔油啊？唔係，唔係好油，啲汁好 juicy，都好嫩啊嘛。好似安亂，咩話？好似安亂。好似你咁嘅。酒樓嘅空間呢就唔算好大，眼見呢就有3間房，而每一間房呢都會望到海景嘅，而台同台之間呢就唔算好逼夾啊，坐得都好舒服。只係如果人多嘅話呢，四周都會有少少嘈，而侍應嘅服務態度都 OK 啊，執碟同埋上菜呢都好快。可能當日係平日啊，食客唔算多。雖然我哋用餐呢已經超過咗90分鐘，但係酒樓嘅侍應呢繼續俾我哋坐，繼續俾我哋食，食足2個鐘啊！埋單嗰陣時啊，都嚇咗一跳啊！今餐每人呢100蚊都唔使啊！所以如果你哋有時間嘅話呢，不妨嚟試下啦。喜歡今集嘅話，記得讚好、留言同埋將條片分享俾其他朋友啊！而仍未訂閱嘅話，就快啲嚟訂閱美魔女遊天下啦！